位小朋友有葉浩俊啊，拍拍手先。我今日呢樣嘢呢係好新奇嘅，你哋估下啱啊？係就係關於俾5秒你時間睇下，5、4、3，時間到，記住唔好諗啊！嗱，就係我最中意嘅火車啦，睇下影啦，係咪影得好好啊？嗱，我就揾咗個56號柴油機車嚟擺喺側邊月台啦。剪彩儀式，因為我呢冇白頭啊，白頭我就嚟買噶啦，我就嚟可以擁有到個白頭噶啦。因為我中文考試攞91分啊，叻唔叻啊？你講叻啊？叻。但係英文就真係 O 埋格啦。咁數學咧？我算好嘅70分。常識咧？常識80。好啦，剪彩儀式舉行。嗱，剪一剪個彩先。係我真係大家好，請各位拍一拍手先。叮當叮當，請勿靠近車門，全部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剪彩車啊，跟住咧翻到嚟車廠，洗車先。點解仲有咁多火車㗎？我有好多㗎。呢度我仲有2列輕鐵啦。呢度有幾架車唔關事嘅。呢啲其實係 blue tab 嚟㗎，睇下。見到 blue tab 嚟嘅，黐粒粒㗎。黐實咗喺柴油機車度，同埋黐實咗喺個站嗰度。整彩還沒有完畢。嚟下呢啲咧就月台垃圾啦，我特登自己製造嘅。布踢，應該會有跌嘢嘅。跌咗咩啊？咁奇怪嘅，真係傻傻地嘅呢個車係咪啊？傻傻地嘅，即係明明我冇撳過佢噶嘛，係咪？係咪好奇怪啊？真係很奇怪啊！OK， 好啦，今日嘅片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瞓覺。OK，瞓覺。